你一講張俊橋記性唔好，我又諗翻起話乜咩？你唔記得同我睇過套戲啊？就係嗰套印度戲。又講呢個，真係嬲啊！又你講咩嬲？當年嘅眼淚。你好似有冇聽過啊？佢講就係佢話咩？我嗰陣同佢睇戲，跟住咩？佢一齊睇，佢睇甩到喊。係我覺得唯一我好少睇到喊，睇到喊。跟住張正橋嗰陣時咧都有喊嘅，跟住咧因為講真，你睇戲好少喊啊嘛。咁我講真啊，我一個好珍貴嘅回憶。我講真，我唔記得我睇戲有喊過。我明啦，所以我咪啦，可能有喊過10次。我而家小懷，我而家小懷可能喊過10次噶啦，已經係。但係我對我嚟講好珍貴嘅回憶啦。然後我前排問張永橋記唔記得啦，就話我覺得套戲好好睇啦，係我人生頭3好睇嘅戲。跟住佢就話唔記得，跟住我係咁喺度俾啲線索佢啦，嘗試同佢揾翻段記憶，都係揾唔到咯。跟住佢就係原來係唔記得晒我同佢細個發生嘅嘢咯。你唔好講到咁記先聽落去。唔係，喂，我真係好似啲電視劇，俾4塊幾你㗎，好靚你又諗唔到，啱啱啲咁珍貴嘅嘢都唔諗記得。喂，唔係咁你知道我 fanboy 嚟㗎嘛？咁我係㗎係咁㗎啦。我屌你咯！咁講真，你屌你唔記得，你真係好撚唔尊重我。要記住啦，我珍貴，屌喂，平時啲細嘅嘢都算啦，你呢單嘢對我嚟講係大事喎，係大事喎。唔係，我睇下歐柱先記唔記得啲乜嘢咯？你記唔記得我讀柒過你啊？我記得。咁咪係咯，咁就 OK 咯。即係個重要程度就係呢樣嘢咯。即係你我鬧過我啫。係。我鬧過幾多次？我鬧過你幾多次？你鬧我3次4次，3次我記得。呢次屌啊！3次。我淨記得2次。都想鬧鳩你啦，屌你老母！唔係鬧到喊，鬧係一樣，鬧到喊係第二樣嘢嘅。OK，你有一次係教會嘅，好細個嘅時候喺教會唔知咩事，跟住你就好嬲。跟住有一次係，記得。有一次就係工人姐姐啊，呢個一定記得。係。有個話我今日都分享咗嘅。你講啊，你講。係咪執垃圾嗰個？執垃圾咩執垃圾？屌你！你尊重。真係唔尊重。真係有回憶嚟喎，師兄啊！即刻 show 晒。好細毒喎！你喊埋你都唔記得，你幾可喊啊？細個啊嘛，但係唔知點解啊？點解啊？你好似係我哋話執垃圾，係。跟住然之後你喺側邊跳舞咯，屌你！大家唔係，即係我都冇理你跳唔跳舞啦，但係大家好撚認真嘅時候咧，又做善事啦，即係我哋大家都好辛苦喺度執垃圾啦，屌你喺度跳舞，你唔幫手你好算啊！只能話我執乜嘢垃圾啫？跟住你又喺度話我俾錢過嚟做嘅，俾錢過執垃圾惡鳩啊！係啊，我好似有嗰啲人，嗱，好撚串咁樣，咁我梗係屌你㗎！我記得，跟住我係咪㗎？小巴度，喺間小巴，係有小巴。唔係西貢嗰個唔係執垃圾，唔係，總之係荒山野嶺啦。唔係，我講第二單。海灘㗎，海灘。係。咁我講嗰個唔係海灘，但係都係嗰個西貢嘅，就係咧嗰陣時我哋喺度玩，我哋嗰陣時咧喺度玩 slam dunk，跟住咧我好撚燥底啊嘛，我以前。之後我就係咁屌 slam dunk 個隊友打得好撚廢，跟住咧你聽到我咁燥底，你又頂唔順，跟住你又屌鳩我，你就話你咁燥底就唔夠，跟住你就話，跟住你係鬧到我喊咯。喺架小巴度喊咯。又喊？應該方科嘅事咯，如果你唔好講到嘢係方科。你講。就我係真係方科，跟住你就話你以後都唔同我玩。跟住我就喊。你會應該唔係 fanboy 嘅 level，一個基波。屌啊！真係因為諗住都會又真事。喂咩啊？喂咁珍貴嘅回憶，我有幾可喊啊？
A 真係 A 唔記 A 得。低 B 集，你又唔記越得？數越多，我真係唔記得，越數越多。係真係。講到好似你成日屌鳩我咁咯，但係其實冇啊。其實嗰個執垃圾嗰個幾好笑，阿琪喺度跳舞，佢即場創造咗全場最大嚿嗰件垃圾啊！好啊！呢個好笑。但係我又可以剪片啊，剪即係剪撚晒嗰啲全撚部，即係叫屌鳩我嘅。真咩？冇，我覺得我中四少屌人喎。喂，出貨系列啊！你中四屌得最多喎，定啊？你反而係呢兩年先少屌啫喎。你呢兩年即係起碼你呢兩年都係冇屌過，即係都係冇好認真。聽嚟好怪啊！聽嚟好怪。你以前係，我覺得係幾常屌喎。我係啊，我知㗎，我之後有特登改變嘅。唔係，但係你屌我，通常你都係屌得啱喎，其實。咁係。屌你即係你好撚優觀㗎嘛？咁你知我三觀係有啲問題嘅嘛？頂。咁五官都有啲，唔單止三觀啊。唔撚知。所以不嬲都話張敬橋有料㗎。唔係同你講笑。點解喺度笑啊？笑乜撚嘢啊？而家五官不正好好笑咩？都幾啊！真係零先。先啊！咁你有冇識其他人屌到你喊咯？你好似好容易喊嘅喂。冇啦，屌！因為你啫嘛，你估我？如果你真係估你個個屌我都喊啊？唔知㗎。試兩次你認真屌我就喊㗎啦。嗱，其他人屌我唔撚喊㗎，張敬橋，我雖然好撚可驚，以。但係認真嘅。真係會嘅，真係會嘅。真係好撚驚。越聽越奇怪。不過我真係只能夠講，每一次張敬橋認真屌鳩我都會喊。但雖然佢好少認真屌鳩我啦，張敬橋。聽嚟真係 O K。越講越我冇辦法接受啊！就冇辦法相信。但係真事嗰就，真事。唔係一嚟佢屌得啱啦，二嚟佢講啲嘢好絕情。即係佢屌起上嚟，佢真係屌得好撚勁。然後我就係一嚟好撚耐。唔係啊，我係中一轉變嘅，我會話係，我係有諗住。咩叫中？因為咩咧？嗰次係長正啊，令到我少轉變啊，屌人哋唔咁用力屌人哋。係你係咩咧？好似去英國啦，跟住我哋就一齊住噶嘛，嗰個住個 homestay。跟住好似我搞到佢遲到咧，但係我仲屌翻佢轉頭咯，佢屌到佢喊咗咯。屌長正喊？係啊，屌到長，即係佢第一次遲到，佢咁大個仔未能遲過到，跟住我搞到佢遲到，中一啫。喂，Bobo 嗰條片都24個 view 啦，咁點解你屌佢啊？嗰張就我24個，嗰張就我錯咯。蠻不講理。但係就係咯，我就之後我就諗咯，屌。唔係你之後你就變咗係你肯定你自己啱，你先會屌咯。